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歡迎你哋收聽。但聖經把眾人都圈在罪裏，使所應許的福因信耶穌基督歸給那信的人。喺加拉太書3章22節。唔理今日人睇自己幾好，又唔理今日人話你幾好，但係聖經就係神嘅說話，就係神嘅眼光，就係神自己話，將眾人都圈在罪嘅裏頭，即係話個個都係罪人嚟嘅，個個都犯咗罪，你幾好都係罪人，不過比較好啲嘅罪人咁解嘅，嗰個就比較壞啲嘅罪人，但無論如何你都係罪人。聖經將全世界嘅人都圈埋在罪嘅裏頭。聖經知道我哋今日全世界嘅人冇一個人唔犯過罪，我哋係罪惡嘅種子咧，我哋係罪惡嘅種類咧，我哋違背神，我哋歡喜偏行己路，我哋真係好似聖經講，一出母胎咧，我哋就犯罪噶啦。我哋就偏行己路，我哋係一個在罪圈裏邊嘅人，但係好可惜，今日還有好多人以為自己了不得，好清高，勝人一等，人有罪啫，我冇，但係聖經話冇一個義人，連一個都冇，全世界嘅人都犯咗罪。都喺嗰個罪嘅裏邊成為罪嘅奴僕，因為犯罪嘅就係罪嘅奴僕。咁神將我哋全世界嘅人圈埋喺罪惡嘅裏邊，稱呼我哋為罪人，話我哋個個都犯咗罪。咁有咩目的呢？你話唔使講咯，定我哋嘅罪咯，要滅我哋咯，將我哋放在地獄啦，冇錯，呢個罪嘅工價係咁，罪自然帶到去嗰個結果就係咁噶咯。因為罪嘅工價乃是死，亦係永死。但係呢節聖經呢講明清楚，神原本嘅心唔係咁。你唔好以為神嘅心好黑心。神嘅兒子耶穌話，佢嚟到世界唔係要滅人嘅性命，但係叫人因佢得生命、得救，要救人嘅性命。神嘅仔嗰個心係咁，即係神嘅心係咁。我哋好多時候以己之心就度主耶穌嘅心，度神嘅心，以為我哋咁黑心，神又係咁黑心，唔係。我哋嘅主真係好。咁如果佢係咁有愛心咁好，又為乜嘢啊？佢要將我哋定為有罪呢？點解又要將我哋圈喺罪嘅裏頭呢？原來神有個目的嘅，唔係話我哋冇罪，神都夾硬咁嚟叫我哋有罪，唔係咁嘅。神係公義嘅，絕對唔係咁嘅。我係有罪，神就話我哋有罪。咁神咁樣做咩？原來神咁樣做係俾福我哋噶。有咁嘅事係啦，你剛才所讀嘅聖經係一樣，但聖經將眾人都圈喺罪嘅裏頭，做乜嘢呢？使所應許嘅福因信耶穌基督嚟到歸俾嗰啲相信嘅人。你呢處講一個福字，真奇啦！喺罪裏邊邊度講得到有福啊？嗰處有罪，嗰處就冇福噶啦，係咪呢？只有個禍字啫，就點會有個福字呢？但係聖經冇寫錯噃，確係福噶噃。神原來唔係願意將禍嚟到俾過罪人，冇錯，罪人犯咗罪係應該遭受禍患、死亡、沉淪、滅亡嘅。但係神呢，唔係願意人死亡噶噃，神願意一個人沉淪喎，
願意人人悔改，神願意一個死嘅喎，真係有一個沉淪滅亡，呢個都唔係神嘅心嚟。神係願意人得救嘅喎，呢個神嘅心。如果唔係，神使乜打發佢嘅仔嚟啫？咪有人冚唪唥死清光咪仲好咯？人係應該得噶，因為人犯罪啊嘛。所以呢，神將佢嘅仔打發嚟世界做人，嚟到做我哋嘅救主，甚至到為我哋死嚟到救我哋呢，就顯明神唔係願意人死嘅噃，係願意人得救得福嘅噃。神藉着佢嘅仔耶穌嚟，就好似一條導管咁，將天上神嘅福氣，最好屬天嘅福氣嚟到藉着主耶穌俾過我哋呢啲冇辦法得福應該得禍嘅人，係咁嘅噃。呢個係神嘅心咧。原來神就將世人圈喺罪嘅裏邊，聖經將全世界嘅人都定作罪人，有佢一個目的，嗰個目的係叫所應許嘅福，因為信耶穌基督嚟到俾過我哋。原來神老早有一個應承咗俾過罪人嘅一個福氣。神嘅心係咁噶噃。神喺舊約嘅時候，神自己講，佢話我指住我嘅永生起誓，我斷斷唔歡喜一個惡人死亡，我歡喜佢哋轉回而得生。於是佢就呼召話：你哋要轉回吧，離開惡道，何必死亡？係以西結33章11節。神親自咁講噶，咁神嘅心老早就唔係想人死噶咯，神係想人得福噶，不可惜人唔要佢，有乜法啫？神死俾個福，佢唔要神嘅福，情願愛禍患。神將福氣擺喺佢面前，佢唔揀，要揀禍患。神將永生放喺佢嘅面前，佢唔揀，揀永死。咁仲有咩說話可講呢？所以我哋唔好冤枉神。神嘅心係願意將福氣俾個人，神嘅心係樂意施恩典，唔忍心一個人沉淪。神應許將福俾過我哋，咁神應許嗰個福係乜嘢嘅福嚟呢？就係話罪人可以得福。罪人點樣可以得福呢？罪人得禍，咁就好簡單啦。罪人滅亡，咁亦係好簡單，但係罪人得福呢？呢件就好奇怪。但係神應承嘅，應承罪人可以得福。頂簡單一件事，耶穌嚟到世界係救不誰呢？係救罪人。如果你話你係好人呢，咁啊對唔住咯，耶穌唔救你，因為耶穌嚟救罪人，等於個醫生佢嚟醫病人啊嘛。如果你硬頸撐住話我冇病咁，試問下邊個醫生會開幾味俾你呢？冇噶噃，你必須話：哎呀，我真係一個有罪嘅人，有病嘅人啦，我真係呢一個好痛苦、好慘，我啲病得好重，咁你唔使驚，醫生一兩粒入院一針就冚唪唥解決晒啦。同樣，我哋喺神嘅面前，如果我哋承認我哋有罪呢，我哋有福啊！因為所有神所預備嘅福氣呢，都係為着我哋呢啲罪人預備噶。神知道我哋地上冇好人呢，但係神要人認得噶，人唔肯認，硬着頸項，硬話自己冇罪，硬係話自己唔知幾叻幾好，咁你點會得到神嘅憐憫呢？神阻擋驕傲嘅人，賜恩俾個謙卑嘅人啊嘛。所以如果我哋承認我哋有罪呢，我哋就有福啦。一個罪人可以靠賴主耶穌個寶血上天堂，但係一個自稱為好人嘅呢，冇藥醫，真係冇藥醫，無可救藥。福音就係為罪人設立，基督耶穌降世為要拯救罪人，人子來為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耶穌嚟世界就係救罪人。所以如果你承認自己有罪，唔係蝕底嘅事啊，係有福嘅事啊。而且我哋確實有罪，咁我哋承認我哋自己有罪，豈唔係好應該咩？咁呢個係神所應承嘅福嚟到俾個罪人。罪人呢，耶穌肯救佢，但係點樣得到呢？
因信耶穌基督嚟到歸俾嗰啲信嘅人。原來呢個福氣呢，一定要信耶穌先得到嘅，唔係神唔願意將福氣俾個人，唔係神樂意。你睇下我哋日常所接觸嘅雨水、太陽、空氣，所有宇宙嘅萬物、樹木、花草，完全係神嘅俾我哋嘅福氣嚟嘅，神係願意嘅。但係嗰個得永生嗰個最大嘅福氣呢，神唔能夠咁俾我哋嘅。點解呢？唔係神唔願意噃，神願意人人得永生，唔願意一個人得滅亡。但係我哋得唔到，因為點解？因為我哋有罪啊！罪啊，阻擋人得永生嘅，係咁嘅喎。即係我哋嘅水喉有嘢塞，水塘幾多水都唔嚟得噶啦。咁而今我哋要得到呢，一定要通咗佢，一定要罪得赦免。咁點樣我哋罪得赦免呢？信耶穌咯。因為點解呢？耶穌係罪人嘅救主啊嘛。耶穌嚟到十字架為我哋釘落十字架流血贖罪，死咗第3日復生做救主，嚟到救罪人啊嘛。所以如果人信耶穌呢，就因信耶穌，我哋嘅罪就得以塗抹，過犯得以赦免。咁樣呢，當我哋嘅罪一除去，即係水喉嘅污穢除去呢，水就嚟啦。人嘅罪一除去呢，神所俾嘅永生嘅大福就因耶穌基督嚟到歸俾嗰啲相信嘅人。咁你話幾簡單呢？所以承認自己有罪唔係蝕底，承認自己有罪嚟到相信耶穌，就得到所應許嗰個罪人罪得赦免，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呢個大福氣啦。所以呢個真係寶貝嘅福音。你今日聽到，你應該謙卑承認自己有罪啊！主耶穌，我有罪，求你赦免。你已經在十字架上為我擔當，為我死而復活，我一心信靠主。咁主耶穌現在就救你，好似昔日救到我咁樣。請聽聖經，但聖經把眾人都圈在罪裏，使所應許嘅福音信耶穌基督歸俾嗰啲信嘅人。耶穌，我主向你呼求，我將生命請你拯救，使我得享救恩之美，將我罪人收留，收留我罪人，收留我罪人。我得享救恩之美，將我罪人收留。各位聽眾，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